唉，人哋做生意，佢哋做生意，呢班年青人真係好過分，我俾佢哋激死啊！佢哋學做生意喺個網賣燕窩喎，我咪話佢哋咯，你哋咁樣唔會成功噶。啲燕窩入貨咁貴，喺個網賣又要平又要靚，你哋仲邊度有錢賺呢？但係佢哋話唔聽，堅持一定要做。唉，呢樣我都唔理啦。但係最離譜就係賺個雞碎咁多，仲話要捐錢俾多倫多兒童醫院去幫助啲特需兒童同埋啲受精神困擾嘅家庭，所以佢哋嘅燕窩係充滿愛心同埋美麗喎。初頭我都覺得，咦，係辦法喎，呢條橋都應該使得噶喎，係要出下啲噱頭先至搵到錢噶嘛。但係原來班年青人話呢條唔係橋，佢哋真係將燕窩賺到嘅錢全部攞出嚟，用嚟幫有需要嘅兒童，仲話能夠食燕窩嘅一定好有福氣同埋好善良，所以佢哋一定要配合啲客人嘅美麗。唉。